前排有个朋友咧同我讲话，一定要去西湾河试一间叫做华记士多嘅，话佢啲蛋包饭有几巴闭啊 ，CP 值有几超高啊咁嘅样。今日我就去见识见识。如果等阵你水我咧，好啦。喺度嗌定系入去嗌？喺度嗌啊！要个芝士嘅蛋包饭，即系一个普通咖喱蛋包饭。唔该。因为呢一度咧系一间好细间嘅士多啦，所以佢啲位咧系摆晒喺间铺头后面嘅后巷嘅。就佢嘅蛋包饭咧，个面咧就一阵好薄好薄嘅蛋浆，即系侧边呢啲就平时我哋食开嗰啲日式嘅甜咖喱。其实呢个组合咧难食嘅有个谱噶啦，但如果系日本咧，佢入面嘅炒饭咧系用番茄炒饭嘅，即系会有酸酸味味、甜甜地咁嘅感觉。但因为呢个系我哋香港改良咗嘅炒饭，所以入面咧系豉油鸡柳炒饭。因为出面嗰阵甜咖喱虽然佢系甜嘅，但佢味道系偏重嘅。咁佢同翻我哋港式嘅炒飯夾埋一齊咧，好似唔係好夾，佢將個蛋味遮住曬。芝士蛋包飯咧，佢就喺個蛋漿飯中間加咗塊芝士，相比起佢亦都係搶咗蛋嘅味道。其實呢兩道蛋包飯，如果換轉我係中學時期咧，一個星期食足五日一定冇問題，但而家換著係我依家減咗一次好啦。啱先兩個人食咗$81，如果你論食品同埋價錢嚟講咧，佢 CP 值係相當高嘅，但係佢個芝士蛋包飯實在太溜啦，我食到一半已經食唔曬。仲有一個問題好緊要嘅就係佢唔好喺洗碗嘅地方下面放雞啊，咁樣或者會好啲咧，執執佢啊！